大家好，呢度係一致電腦。近排 Smart YouTube 就唔係好正常，咁好多人打開 Smart YouTube 就用唔到嘅，即係咁樣打開，一係就播放嘅過程不停咁喺度碌，一係就強制你不斷咁樣去登入，總之就播唔到。我哋而家分別用呢兩部而家最熱門嘅機啦，一個係 EVPad 12，一個係小雲 SVI 10P 加，呢兩款呢去同大家講講點樣去裝一個最新版本嘅 SmartTube。咁首先我哋先講講 EVPad 先。當佢用唔到嘅時候，去翻上邊呢個位置更多，跟住卸載，然後你又會揾到 Smart YouTube。如果你裝咗就會有將佢 delete 咗，咁就冇咗啦。咁點樣裝翻佢呢？去翻應用列表。你揾到呢個金星商城 V12，打開佢，然後喺下邊慢慢拉落去，呢度就會見到個 SmartTube 啦，撳入去，好快就裝完噶啦。裝完啦，裝完褪翻轉頭，跟住將個 shortcut 加翻出嚟。咁再打開佢，打開之後呢，我哋喺呢個位置撳一撳左，去個設定嗰度，呢度有個設定，然後下邊有個關於，撳入去。3056呢就唔係最新版本嘅，我哋可以將呢個啟用，跟住檢查更新。3194就係目前最新啦，撳更新，跟住更新。再開啟，咁你就擁有一個最新版本嘅 SmartTube 啦。咁你正常咁樣打開啦，我哋是但攞啲嘢播一播。就 set 住 HK 啦。是但試一試。咁就正常噶啦。好，呢個呢就係 EVPad 嘅做法。咁下邊我哋試一試小雲。好，我哋先換一換部機先。過嚟所有應用呢度，跟住喺呢度我哋揾到個 SmartTube， 揾到之後呢，撳一撳個 menu 掣。而家見到3194，而家已經係最新噶啦。我哋假設佢唔得卸載咗佢，就冇咗啦。咁點樣裝呢？翻嚟呢度，打開呢個 ORZ 瀏覽器，喺度入網址8989 c.cc。跟住打開，拉落嚟下邊呢度，喺呢度見到 SmartTube， 撳入去。咁你留意而家右上角呢就顯示佢安裝緊嘅。咁等一陣佢就會裝完噶啦。咁而家就安裝緊啦。好，裝完褪翻轉頭，將佢攞翻出嚟。咁你再打開佢，入咗去之後都係撳一撳左邊，落翻嚟設定呢度。關於3194，而家就最新噶啦。咁我哋是但播啲嘢。都可以正常播放，即係兩個咁樣就可以解決咗啦。咁其他唔同嘅機型呢，都係咁樣做就得噶啦。咁唔同嘅機有唔同嘅網址，唔同嘅市場。
咁總之入翻去自己官方指定嘅嗰啲網址，你就可以裝翻一個最新版本嘅 YouTube。咁呢個問題就可以解決啦。下邊講下啲題外話，如果你個盒子呢，佢本身冇瀏覽器或者冇個市場俾你，咁你就要去電腦裏邊入呢個網址。咁入呢個網址，你就可以下載到一個 Smart YouTube 嘅 APK 檔案。咁你就抄落手指，再插喺手指，用手指嘅文件管理器咧安裝，咁都係得嘅。咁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